又要打背嘅，真係好撚衰嘅，好撚勢力㗎，緊要。做咗食嗰包，係啦，做緊飲食。喂，有冇人幫我揸相機？幫你。我食你啊！揦嚟，白仔啊！基哥，睇下咪先沉咗㗎。係黃腳嚟嘅咩？唔係，黑渣。即咁樣衰嘅。哎呀，唔係啊，好彩。黑沙，真係黑沙喎！即咁樣衰嘅點解？都話有聲口嘅時候㗎嘛嚇。好打我啊！出茅招啊你啊！人哋叫走你又係咁樣啊！又係咁係，嗱姐啊，好大條啫。黃腳啊！嗱啲都要嘅。阿南咧，第一第手得啦。喐雙手就輕多。咁扯翻出去咯喎！車你狗嚟。唔係喎。黃腳咯。黃腳，哇喺啱喺嘴邊嘅。好。人有食神，魚有死魂。阿 D 好嘢，有生日阿 D， 加油！加油！啊，真係俾噏到喎，全部都啱掂晒。呢條大條啲應該。呢條大啲，有一盅啊，2斤。哦，黑沙。咁你咁斯文嘅，衝佢就係啦，唔係就咧。佢都用下力啊嘛。黑沙啊，叻咗好多啊，真係。痛啦嘛隻手。有晒套，有晒家寶，梗係啦。哇！打晒。係條大條。咩叫？真係黑沙位喎呢個。係咯。你攞條魚出嚟對住鏡頭少少啊！咦？好掂。哇！真係大條喎，大條呢條，2斤都有。抽到我啦！唔好對得埋啦，嗱，慢慢嚟。有2斤喺條，仲好力啊！玩住先啦，有流啊佢。冇乜力咯，冇力啦，個人冇力啊！我話。嗯。喂，棘喺幾度啦喂？有2斤。有啊，有2斤。哇，好大個肚啊！有2斤喺條。好反光睇唔到。OK。哇，呢條細啲。都唔細啊，哥仔。打你！又乘機放屁。由佢放出去，跟住放屁啊！邊度放屁啊？睇住個光頭，噔。